歡迎翻嚟 X3嘅 channel 啊！咁 T50就喺我隔離啦。呢部 T50咧，究竟有啲咩 quirks and feature 咧？咁我講講，因為呢部車實在太特別啦，基本上入邊所有嘢咧都係第一次見，即係第一次 experience 啊！咁講係究竟有咩咁特別先啦？咁首先就係呢一條車匙啦。咁呢條車匙咧都幾重手下嘅，咁佢有幾個掣嘅。咁呢個咧一撳掣咧就全部嘢打開晒。咁呢個咧就開一邊門，呢個開另一邊門，呢個就鎖車啦。咁我哋開一邊門先。OK， 咁如果閂到門咧，佢其實係好似馬良嗰啲有 soft close 嘅，咁佢就會自己閂翻埋啦。咁如果你自己開嘅話，如果 unlock 咗個車咧，咁呢度咧就有一粒掣嘅，呢度有一粒掣嘅。咁咧就一撳落去咧，撳一下得㗎，唔使撳實嘅，咁道門就會彈開。咁架車有少少污糟啦。咁究竟呢一個嘢又點開嘅咧？呢個嘢咧，呢度係有一粒掣嘅喎。拉成個就打開咗，你會見到啦。首先呢度有個 Gordon Murray 一路以嚟嘅 track record 啦，咁同埋你會見到嘅 intake 啊，個 intake manifold 啊，最有型咧就係你咁樣睇落去，你會見到個 Cosworth 嗰副 4.0 V12 計啦。咁我哋喺廠嗰度睇過啦，係非常之有型嘅呢副計。你亦都會見到成條焦，即係條喉，即係有啲高 heat shield 啦，同埋你會見到呢一個 push rod 個避震啦，咁呢啲嘢亦都可以 spec 嘅，所以我另一個 friend 部車咧，佢個彈弓咧係橙色嘅。咁你會見到兩個行李箱啦，咁呢個行李箱應該都可以擺到嘢，但係你就唔可以攞一個 hand carry 嘅篋咯，咁即係可能攞翻個袋，咁你擺個袋入去，咁你就可以去旅行到用。咁另一邊都係有一個同一個 size 嘅袋。咁你會見到呢度咧，呢度咧就會有條線嘅，就俾你攞嚟充電嘅。咁你就駁翻 CTEK 嗰啲 charger 或者 GMA 提供俾你嘅 charger 啦。咁同埋咧，閂呢嚿嘢，呢嚿嘢都係有 soft latch 嘅。你會見到咧，呢一度咧有個 handle 嘅，呢個位係有個 handle 俾你拉落嚟嘅。咁拉落嚟之後咧，你就咁撳落去，係啦，咁佢就會自己 latch 埋一齊㗎啦。咁之後你會見到我哋開到門啦，咁有幾樣嘢幾得意嘅，我首先覺得。咁首先就係呢個門抽位，呢度有兩個門抽位。基本上你一上車咧，你係拉住呢一邊咁樣閂門嘅。咁有時如果你唔係好夠力嘅，最好兩邊一齊拉。咁其實呢一個位係主要係俾司機拉嘅，因為如果呢度冇乘客嘅話咧，司機係冇可能可以拉到呢一個去柄去閂門嘅。咁你會見到成個 exposed carbon fibre molecule 啦，成個 top 都係 carbon fibre 啦，咁係非常誇張啦。咁其實佢有一個掣咧係非常之型嘅，咁就係呢個叫我會叫係 show off mode 啦，就係呢個掣啦，撳落去就會咁咯。冇反應。我閂到門先。喂，喂，咁要 show off mode 係點嘅咧？撳實就會開晒嘅所有嘢。咁就嗰邊行李箱開晒，呢個係就係 show off mode，俾啲 friend 一睇，一撳嘅掣咧，就全部嘢都打開晒，係一目了然咁睇晒成架車咯。而家車個外面都講晒啦，冇特別啦。咁我不如上車講下入邊有啲咩 quirks and feature 啦。好啦，等我上車先。咁上車之前咧，條匙咧，佢係要你擺喺呢個位嘅。你會見到呢度會有一個咧鎖匙嘅一個 logo 啦，就係佢叫你擺條鎖匙喺度，咁佢先會 detect 到架車條鎖匙喺架車度嘅，係好奇怪嘅，係啲 quirks 啊。咁想上車咧有少少難度嘅，你要好優美咁上車咧有啲難度，但係咁樣啊。咁上車之後，你就會見到其實喺呢個位咧，佢係俾呢邊嘅乘客擺隻腳喺呢個位，其實係一個好細位。其實擺隻鞋咧已經係冇位㗎，其他側邊全部都係 carbon fibre，所以一定要全部都黐晒 PPF 咯。如果唔係真係好容易刮花。咁同埋你會見到呢度咧有個首飾箱嘅，咁呢個首飾箱就係我哋擺啲，你可能擺銀包啊，擺下電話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咁我當我而家就擺下啲搓手液啦，同埋我哋酒店房嘅鎖匙啦。OK， 咁同埋咧最得意啦，我都係比較後期先發現啦，就係呢度入邊仲有個櫃桶嘅喎。係啊，呢度原來有個櫃桶喎，咁我個 friend 咧就擺把遮喺度啦，係一把 DK Engineering 嘅遮。咁呢個櫃桶都頗深嘅，其實都可以擺到唔少嘢。咁你首先見到呢度有個 cable 啊，咁我陣先再講呢嚿係一嚿乜嘢嚟㗎啦。咁變咗上咗車之後啦，其實咧我哋可以閂到門嘅，咁攞住呢個 handle 啦，咁佢就閂到門㗎啦。呢邊亦都係咯。咁首先講講呢架車啲掣係用嚟做乜嘅先咧？咁首先你會見到好明顯喺前面就有3個 pedal 啦 ，clutch、brake、油門啦。佢 clutch 同 brake 嘅油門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啱位嘅，即係基本上你平時你 heel toe 咧係完全 design for 俾你 heel toe 嘅。
係好正，係超級正，比較容易習慣。但係呢架車因為冇 flywheel 啦，所以呢架車上轉數速度係超級無敵快，所以你去做 rev mesh 嘅時候，你都要去習慣佢個油門嘅反應，因為實在太快。咁喺我前面咁有啲咩特別咧？我哋喺呢一排仔開始講起啦。咁呢個就係扭大校個冷氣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內循環啦。咁之後呢個就校溫度嘅，咁或者你可以撳 auto 啦。咁之後呢個咧就校個冷氣個 climate 究竟係吹去邊個位啦。咁通常都係中間㗎啦，冇乜特別。咁之後咧呢度呢組嘢咧，我就覺得係最特別嘅。咁首先就係個 shifter 啦。咁個 shifter 嘅幾會有一個紅色嘅 knob 喺隔離嘅咧。咁其實呢個紅色嘅 knob 咧就係我哋防止你入到去 R 路嘛。如果我拍咗上面嘅話咧，佢就唔會俾我入到去 R 波啊。因為佢驚有啲人入二波嘅時候咧，唔小心會入咗去 R 波。如果我拍翻上落嚟嘅話咧，咁我就可以入到 R 波啦。咁呢粒掣就係咁樣用嘅，但係有少少 confusing 啊，你要慣。但係其實最得意就係，當你見到呢粒嘢咧拍咗落去嘅話咧，呢度係有粒嘢彈咗出嚟嘅。係啦，有粒嘢彈咗出嚟嘅嗱，係咪見到啊？係啦，咁所以有粒嘢彈咗出嚟嘅時候，即係你個 R 波係 engage 係可以用到嘅。咁呢粒 shift knob 咧係有少少線手嘅，雖然中間呢度有一個 rubber sealing 咁嘅物體啦，一個膠圈啦，不過我都覺得係幾線手。我朋友揸部車，佢都話可能要戴手套，如果唔係真係太多手汗。你見到呢度全部都係手汗嚟，已經充滿咗手汗啦。咁之後下面呢一排掣係咩嚟嘅咧？咁我而家着咗個電先啦，咁首先就 flip 開呢嚿嘢啦，撳落去一下。flip 開嚿電，撳落去一下，咁就着咗電㗎啦架車。咁你會見到佢喺度 ready 緊啦，亦都會見到呢個 side mirror 啦。呢一個 side mirror 咧，即係呢個用 mon 用嘅 side mirror 咧，開頭咧我哋都覺得係非常之困難嘅，即係好難睇嘅。但係原來實物睇係都幾簡單，即係你去冇乜反光，即係冇乜 glare 係幾犀利嘅。咁你會見到平時嗰個撳實呢個 home 鍵啦，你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嘅 setting 啦，有 devices 啊、Android Auto 啊、Apple CarPlay 啊、Rear Camera。咁你會發覺如果我撳 Rear Camera 會唔會好麻煩咧？但係其實當我撳實個 home 鍵咧，當我撳實呢個 home 鍵啦，再撳一下啦，咁佢就可以直接去你個 Rear Camera，唔使喺度碌幾下咁樣啦。咁好明顯呢啲就係用嚟控制嘅 media system 啦，冇乜特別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hazard light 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比較特別，就係我哋開窗嘅閂窗，咁同閃奶一樣啦，都可以半邊啦。咁呢一個就係用嚟熄嗰個 traction control 嘅。咁即係去到前面啦，你去好簡單，就係原來佢係同拉力一樣啦。佢嗰個打燈咧，亦都係撳掣嘅。咁一下細力咧，佢就會斬3下就會停啦。撳實落去咧，佢就不斷咁斬啦，斬到你回軚為止嘅。咁佢碌咧，你撳落去咧就可以睇到佢唔同嘅 information 啦。咁其實都冇話太多特別嘅 gadget 嘅啫，都係比較簡單嘅。但係平時如果我揸緊嘅時候，我相信我會睇住呢一個 oil pressure 同埋 oil temperature 咯，比較穩陣啦。因為始終呢啲車比較新啦。最得意就係見到呢個 fan speed 啦，因為咧你會見到呢度咧又係幾粒掣嘅。咁等最特別就係呢粒掣，如果你撳咗呢粒掣咧，佢個風扇就會打，後面個風扇就會打開，就有個 ground effect 啦。咁通常都會去到 auto mode 嘅，但係你可以校嗰個風扇嘅強度係幾多嘅。OK， 咁之後就變咗 high downforce 啦。你係會見到嘅喺度，但係而家係熄咗嘅，所以你要撳咗嗰粒掣佢先會打開嘅。咁呢個就係控制嗰個頭燈 headlight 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windshield wiper 啦。咁其實真係冇乜特別就喺度。咁呢個係就係嗰個 high beam 啦。你一撳咧佢就 high beam 閃，你就係閃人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喇叭撳落去就係呢個位嘅，係好得意嘅。所以咁其實已經講晒成架車嘅 quirks and feature 㗎。我哋而家熄咗部車先。咁我而家着咗電之後咧，其實可以着車嘅。咁點樣着車咧？就係撳，當你着咗電 run 咗之後啦，你踩住個 clutch 撳一下，佢就會好大聲，係超級大聲，係咪好大聲啊？係啊，超級大聲，真係超級大聲，係不得了嘅。我哋熄翻線先，因為真係太重。咁就咁熄咗就 OK 噶啦。咁佢就自己熄晒所有 electronics 啊，咁你就可以落車啦。咁落車點樣落車咧？咁你就會見到。呢度咧就係一粒掣嘅喎，開門就係喺呢度開嘅，拉一粒掣，咁道門咧就會打開咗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落車先啦。OK， 落車先。咁好啦，當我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就閂翻呢度。咁呢度亦都係有個 door handle 啦。
咁我哋影完部 T50啦，就影我今次嘅座駕，就係呢一部 Volkswagen 啊，大佬。有咩咁特別咧？就係呢部車咧，當我租車嘅時候咧，要我加錢不特止啦。佢同我講呢部係全新車，咁我上到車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係淨得4 miles 嘅啫。咁呢部車有咩咁特別咧？叫 T-Cross 啊，而家先至叫 T-Cross 啊，係一部最細型嘅 Volkswagen SUV 啦。揸落去冇乜特別嘅，都係咁咯。你會好清楚知道點解而家啲平車歐洲車係唔夠大陸冚啊，冇計嘅，真係入邊係乜嘢 luxury 同埋 technical 嘅嘢都冇，咩 gadget 都冇啊。咁首先我打開條門啦，你會見到入邊全部都係膠咯。全冧部都係膠啦，咁呢啲就整一啲好棘嘅紋喺度啦，咁其實都好過 Piano Black 嘅 trim 嘅，起碼唔會有手指模印啦。咁之後呢張凳咧係我對呢部車最大嘅投訴。我諗你聽我咁樣去捽佢啊，都聽到有幾撚鞋啊，係嘛？係鞋撚到我而家着住短褲啦，我呢個咩位嘅叫後大腿嘅位咧，戒到咧係勁唔舒服，好似俾幾支針咁戒。即係呢張係我有史以嚟坐過最唔舒服嘅凳，應該係啲咩環保物料嗰啲 cloth 嗰啲物體啦。咁跟住上到車啦，哇！上車先就好撚熱，咁呢個就係個 start 掣啦。呢架車嘅臭膠味係絕對嚴重過我之前坐騰勢嗰啲好多好多。基本上呢架車我揸得耐少少，同埋而家上車已經聞到嗰陣臭膠味啊，好撚臭。係我 feel 到我聞多幾聞咧，我可能會有生 cancer 嗰個感覺。OK， 係好難頂，好難頂。我相信而家好多新車比較 cheap 啲嘅車都有，我唔知啊。可能係嗰啲環保膠定唔知乜叉啦。因為而家實在太多呢啲咁嘅所謂嘅新嘅 requirement、新嘅 restriction 啦。咁你見到個 mon 啦，咁唯一一個好處架車有 Apple CarPlay 咯。因為我基本上全部都用 Apple CarPlay 喺英國嗰度揸車嘅，因為係我需要用 Google Map 冇辦法。咁音響嗰啲冇乜特別嘅，你會見到呢一個 Climate Control 係有時嚟我見過，最得戇鳩，即係平時如果你想前面有風，腳下面有風，你就拎到去中間咯。我都要諗，正常有掣啊嘛，真係好難 cheap 咧，大佬搞唔掂啊，真係。即係咁落去真係 Volkswagen 應該淘汰，唯一最特別就係仲有個手拉 handbrake 咯，係咯，冇電子 handbrake 咯，因為太 cheap 啦。咁即係你會見到呢度咧有加減 pedal 啦，冇特別啦。咁呢個就用嚟控制 cruise control 啦，都係咁啦。校呢個音量就喺度啦，轉歌就喺度啦。咁大家都冇興趣睇冇咁垃圾嘅啦。今日段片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大家覺得部 T50如何咧？咁我朋友有可能會改色嘅。咁部車係可以寄翻去香港之前啦，攞去 factory 度成架車 respec 都得嘅。咁其實個價錢都唔係話太誇張，你預計50萬港紙以內咧，咁睇你做啲乜啦？我覺得係合理嘅，對於一部差唔多4000萬嘅車嚟講係 OK 嘅，因為而家部 T50係要去到4000萬啊，呢個係炒價嚟嘅，原價當陣時係大概2600、2700萬度啦，而家今時今日已經升到4000萬，因為 Gordon Murray 係講明唔會再出3座位嘅跑車嘅。咁所以3座位真係好特別嘅，因為其實你坐喺中間度揸，同埋你睇到側邊嘅嘢，成個 experience 咧真係非常非常之遠烈嘅。咁我咧有少少彩蛋，咁就係咩咧？咁其實呢部車咧，當你攞車嘅時候咧，佢會跟一個 tablet 俾你。咁咩 tablet 咁巴閉啊？咁就一部 Window 嘅 tablet 啦，唔係 iPad 係 Window。我相信好多人大家都冇用過啦，或者其實我之前有用過 Surface Pro 嘅，不過用過都知道係閪嘢嘅。咁呢部咧就係閪中之霸，首先開啦。咁你登入啦，咁首先你會去到一個主畫面啦，一開頭，咁咧你就係首先咧 connect 咗佢哋個 iPhone 個 hotspot 度先嘅喎，咁咧你就要開個 app 啦，佢就建議永遠你喺呢個 horizontal 嘅 landscape 嘅，佢唔建議你 vertical 嘅，佢話當你 vertical 嘅時候咧 run 去 GMA 嘅 app 咧 run 得冇咁好嘅，咁你就撳實呢一個 logo 呢個 GMDS 嘅嘢啦，咁你就撳 open，等一陣俾啲時間佢。嗱，千祈你等嘅時候，你唔好以為冇嘢出嘅時候，你唔好走去亂撳多幾下喎，咁就仆街啊！所有嘢都重新嚟過，就會 hang 機嘅部機。掂啦，咁即係你就係撳 log in 啦。咁部電腦攞嚟做咩嘅咧？咁其實呢部電腦咧就係每位 T50嘅車主都會有一部喺嘅車入邊嘅，因為部車太新啦，咁佢好多 sensor， 啲 sensor 亦都係非常敏感，亦都喺度做緊一啲 calibration 啦，所以好容易 trigger 啲 fault code 嘅。咁部電腦咧就係俾你隨時隨地咧係可以清晒啲 fault code，又可以重新揸翻部車啦。但係如果你清完啲 fault code 好快就着翻燈嘅話咧，咁就最好 call 翻廠攞翻部車翻廠去搞睇係咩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點樣去做呢樣嘢嘅話咧，咁就睇翻呢一段會員片咧，就會講晒成個流程，點樣去插部機，點樣去清 fault code 諸如此類，其實真係幾有趣嘅。咁其實部車做一個好特別嘢，我哋係真係最近同 Gordon Murray 傾完偈之後，你發現咗一個好有趣嘅功能，而家車係有 rev match 嘅喎 ，OK？ 咁我哋而家試下點樣去 engage 個 rev match。咁咧首先咧你就去 setting 啦，之後你就去 vehicle 啦，然後佢係有 rev match 嘅，撳着咗佢啦，佢就會開 rev match 㗎啦。呢下好型，同埋佢好得意喎，佢10 miles 樓下咧，佢
佢有power steering 啊，即係而家係有 power steering。飛雞咁樣。咁 T50咧就講晒啦，咁係成日要同佢講拜拜，咁翻到香港再見佢咯，翻到香港再試，咁樣香港條路揸上去係咩感覺？咁今條片就係咁多先，中意條片嘅 like 片同埋嘅 subscribe to 我嘅 channel 啦，拜拜。